早晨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想介紹由大埔去粉嶺，或者由粉嶺倒返轉頭。如果想補給，有邊幾笪地方可以補給呢？有2間士多啦。咁如果想食個麵呢，都有間鋪頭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就由粉嶺去緊大埔。補給點呢，就呢度左邊就有個補給點㗎喇。今日星期六，佢就話要按門鐘嘅，咁佢都好好啦，有2張凳俾你坐下，要按個門鐘買嘢咁啦。睇先，飲品呢，大概就10蚊，嗱，綠茶10蚊，下邊嗰隻健康飲品都係10蚊，都正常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度有補給點啦，咁我哋繼續沿住單車徑去先。OK， 嗱，跟住咧呢條路咧，右邊咧就可以出馬路經隧道去返單車徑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想去第2個補給點咧，可以搭升降機啦。好，呢個咁啊過橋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唔想搭升降機嘅，慳翻少少電嘅，咁由左邊呢啲斜路上落去，不過佢就波浪形啦，要小心啲。路面啊 ，OK， 跟住咧呢邊左邊，冇開喎，生嘅士多，之前咧有麵食㗎，今日冇開啦嚇。入翻單車徑咯，前面天橋底個位咧就有間士多仔嘅。可能就呢度要出去啦。有冇車？冇車出馬路。OK， 好，見到呢個牌坊。OK。就係呢個橋底，天橋底呢度有間士多嘅，佢就冇寫士多嘅，係寫電業工程行。咁咧飲品8蚊，檸檬茶375，細包裝7蚊。如果綠茶都係8蚊，呢間平啲喎。亦都有部汽水機啊，側邊。汽水機仲貴啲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第4個補給點啦。圓嶺就嚟到大窩啦。大窩村，點解仲未有得入翻單車徑嘅喂 ？OK， 前少少咯。好，呢個就大窩公廁，大窩村。去洗手間唞一唞，洗個面。咦，前邊呢個路口位竟然有汽水機喎！呢個我新發現嚟嘅，之前唔覺有。睇先啊，10蚊。嗱，檸檬茶10蚊，跟住如果樽裝咧，可樂12個半，哇，都比較貴喎。睇隔離都係可口可樂嘅補給汽水機。睇下先嗱，水動力13蚊，跟住其他樽裝膠樽裝都係13蚊，都唔平啊！早晨，咁我哋而家就去緊第5個補給點啦。踩去邊啊？哦，明白。拜拜。跟住咧就沿住單車徑向住咧太和方向踩啦。另外咧就如果中意影相嘅朋友咧，就如果傍晚嚟或者清晨嚟咧，影埋啲火車啊，咁啊其實都好靚喎。另外一補給點咧就係呢個位啦，
嗱，大家見到就有個牌啦，咁呢個補給點咧就喺康樂園裏邊嘅，大概踩百零米咧，前邊有白色屋仔嗰度咧，有另外一個補給點嘅，佢又唔需要入到康樂園裏邊嘅，所以我哋所謂啲外人啦嚇，都可以去幫襯呢啲補給點嘅。咁裏邊咧都有個油站噶喎，油站咧都有水賣嘅。咁你買普通水都唔會太貴嘅。有個 Shell 油站，呢度轉左，係啦，嗱呢個油站啦。咁如果沿住呢條路去前面轉右，或者你推車呢邊都得嘅，推車推過去就係百佳門口啦。嗱，如果一大堆人咧，就可能要保持安靜。嗱，呢度有間71啦，71嘅價錢就應該係統一嘅。即管睇下啲價錢先。OK， 哦，嗱呢度推介綠茶500ml就8蚊，跟住咧烏龍茶9個半。呢個係啦，其他樽裝飲品有10蚊，最平8蚊咯，咁都 OK 啦，係嘛？哇，香蕉好抵，4個9一磅。好，而家就離開康樂園啦。康樂園咧冇單車徑嘅，所以都係要踩馬路出翻去路口。咁啊，睇完康樂園啦，其實都睇落咧，康樂園裏邊有71啦，71都有8蚊一支飲品嘅。嗰間補給點咧，就相對地有就腳啲。同埋價錢都好合宜啊，8蚊。希望今次呢條片有幫到大家知多少少資訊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